出街食飯，閒閒地都百幾蚊上落啦。想慳錢又想食好嘢，真係一門好考究嘅經濟學嚟嘅。慳啲啦 Foodie 教你點樣慳時間、慳錢、慳埋功夫，都煮到一餐好好味嘅菜式啊！阿 Will， 我要食薯仔。薯仔咁多煮法，你想點食啊？我唔理，總之我要食薯仔，你諗啊？唉，好啦，大小姐，咁你記得過嚟幫手得噶啦。嗱，講明先啊，話慳咋，但我唔要整薯仔沙律咁普通㗎。好啦好啦，咁我哋行啦。阿 Will， 薯仔啊，係咪 hea 我㗎？梗係唔係啦。雖然薯仔同埋菇都好簡單，咁嗱菇咧，我哋就整一個香菇薯淋啊！香菇薯淋係啊，今集係講慳啲啦啊嘛，即係我哋要煮得平之餘咧，但係亦都要打卡 Foodie 啊嘛。咁唯有係點做咧？用最平嘅材料整靚佢咯。係，咁係整啲咩咧？係啦，嗱，呢個蘑菇咧，其實係一啲乾嘅雜菇啊。係，好香我已經聞到。係啊，咁嗱，你屋企喺阿媽嗰度咧，睇下阿媽有啲咩乾嘅蘑菇咧，就切落去。用剩嗰啲係咪啊？係啦，所以冇乜所謂。點解我要揀乾嘅蘑菇而唔自己走去買新鮮蘑菇咧？就係因為阿媽有啲咩咧，就攞啲咩啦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冇所謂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滾一煲水先。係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到薯仔啦。到薯仔啦。個薯淋嘅意思係啲乜嘢咧？個薯淋嘅意思咧就係用個薯仔嚟整一個好似森林咁樣形狀嘅。咁咧嗱，你陣間就知㗎啦。最緊要咩？呢部機啊嘛，成個餸最緊要就係部機咯。係啊。係點樣玩㗎？咁咧就套實佢。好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呢部機撳晒。好，咁嗱，咁你見到啦，一刨就已經搞掂啦。咁啊，其實好慳功夫㗎喎，你揾啱工具咯，只需要係。呢個幾方便喎，真係。係啊，我哋就捲一捲佢。哦，而家就捲咗佢先㗎啦。係啦，因為驚佢爛啊。哦。係啊，所以就要小心捲一捲佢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飛一飛水佢咯喎。好。啊！我哋今日整呢個係兩個薯仔啦，咁我哋係放兩個人食嘅。係啊，放兩個人食夠㗎啦。咁其實要幾多錢咧？買兩個薯仔係咪都唔係好貴㗎？兩個薯仔啊，有時10蚊份嗰啲咧，都已經有2份㗎啦。好抵喎！係啊，咁你當然唔係成日都撞啱10蚊份嘅，但係兩個薯仔講緊都真係10蚊㗎啦，10蚊嘅就係。好啦，咁我哋撈起佢先。好。真係飛一飛啫，輕輕。係啦，輕輕飛一飛。誒，都冇爛到喎。冇爛到嘅係。好，跟住咧呢一個都飛一飛佢。咁就好靚仔啦。好薄啊，同埋係真係晶瑩剔透喎，即係會見到佢係有光嘅透光。冇錯啦，咁樣就可以睇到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已經飛完水咯喎，烚咗佢咯喎。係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可以捲啦。其實我哋呢個薯仔嗱，10蚊份薯仔啦，跟住啲菇真係可能10蚊有份雜菇咁樣啊！有時你真係要去街市睇下有啲咩平咯。係啊，有啲執埋一份份，但係會比較冇咁靚仔嘅。咁但係要慳嘅話，你就可以執嗰啲雜菇啦。執份平平地㗎啦。執份平㗎啦，係啦。咁我見你台面仲有其他材料，不過我見到係一啲應該係唔貴嘅食材嚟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嗱，你見到係檸檬啦。跟住，葱係啊，呢個係乾葱啦，乾葱，跟住仲有呢個 sour cream 會係最貴嘅嘢咯。咁但係睇下有啲咩咯。咁 sour cream 有嘅，我咪攞 sour cream 咯。冇嘅沙律醬，明太子嘅，你撈飯醬嚟嘅呢個係。哦，咁所以咁樣加埋，我諗其實30蚊，係咯，30蚊，咁我哋就可以2-3個人食。2個人咯，2個人嘅一味餸咯。你話淨係食呢味餸飽嘅話，咁係會有少少難度啦，當然。咁但係你話我要食一味餸30蚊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咧咁樣捲就得噶啦。咁就有唔同高度嘅樹林出咗嚟啦。
跟住咧就吉實佢。係咪隨時落得菇啦？好啊，嗱，好，好嗱，你幫我炒住啲菇先。好，跟住咧落個乾葱，放埋得啲乾葱落晒落去啦。而家我用最大火去炒呢個菇同埋乾葱係 OK 嘅，可以㗎，啱㗎啦。 keep 住大火就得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轉頭煎埋呢一個薯仔咧，咁就差不多㗎啦。煎佢啊，要得。係啊，好啦，咁跟住咧落少少米酒啊，即刻俾咗好多米香佢啊。係個菇味都出咗好多喎。係啊，好，跟住咧鹽啦。 胡椒，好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擺埋一邊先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煎埋啲薯仔啦。好啦，咁你就幫我睇住啲薯仔啦。好，我就做另外一樣嘢啦，轉頭。係。呢個大概煎到金黃色就可以。冇錯啦，半煎炸，記得少少油。咁你就幫我睇住佢啦。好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酸忌廉嚟㗎啦。嗯。咁我哋就落啲檸檬皮啦，跟住咧有啲檸檬汁。咁樣好靚仔啦。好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落咗檸檬汁同埋檸檬皮咯喎。跟住明太子啊。 差唔多啦。好啊，差唔多。咁我哋咧就擺咗上嚟先啦。好，我想問下呢個薯仔咧，我哋煎完之後咧，拆咗個牙籤係咪都會有呢個形狀定喺度㗎？會有呢個形狀㗎，係啊。哦，咁都幾好喎。嗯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準備上碟咯喎。嗯。好。哦，啲醬係擠入去入面嘅，原來。冇錯。嗱，咁樣煎就 OK 嘅。 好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準備上碟啦。其實蘑菇我想將佢變翻做土壤啊。哦，即係泥土嚟嘅。同埋蘑菇係喺泥土度或者喺啲樹木度生長出嚟㗎嘛。嗯，跟住就到我哋嘅樹啦。係啦，到我哋嘅樹啦。好，咁就呢個先。哇，其實佢係似一棵竹，係多過似一棵樹。係啊，似竹我都覺得似竹啊。係啊。一個顏色啦，同埋佢嘅形狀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呢度有啲椒鹽啦。 啲椒鹽係俾翻啲味道呢個薯仔嘅，跟住仲有辣椒粉啦。嗯，係辣味嘅薯片。冇錯。咁喺個泥土度啊，通常都會有啲其他嘅植物啦，即係有啲紫色嘅嘢咁樣。嗯。OK。跟住咧，有啲草。綠色嘅葉。哇，好靚啊！佢如果越高咧，就越立體咯，成件事。嗯。 跟住咧，我哋嗰個忌廉香菇樹林，冇錯。好，咁我哋嘅香菇樹林咧就完成啦。香菇樹林最大嘅賣點係咩咧？就係平啦，同埋咧啲冬菇啊、雜菇啊，屋企成日都會有噶嘛，平得嚟又可以打卡。我真係完全冇諗過薯仔係咁整噶，我望落覺得好難啦，但係 Will 又係咁同我講好易，我再望多次，我邊做到啊？